大家有冇諗過文言文都可以係我哋日常生活嘅一部分呢？家長們甚至可以揾一啲好嘅文言文，同小朋友一齊進行親子閱讀都得㗎。今日我哋就想同大家介紹一啲運用戲劇手法嚟進行文言文親子伴讀嘅小技巧。如果我哋運用戲劇嘅視覺化功能，我哋就可以讓小朋友好具體咁睇到啲內容。就算本來可能係有少少難明嘅嘢，都可以瞬間就睇得明啦。除咗一啲字詞或者係句子之外，我哋都可以見到人物嘅關係啦，又或者係一啲暗藏嘅情感，咁我哋就可以好容易咁達到深層閱讀嘅目的啦。最簡單嘅做法就係加入節奏同埋動作，將佢變成一啲簡單嘅律動活動，尤其是係詩詞，因為佢自己本身已經有節拍，所以我哋只要請小朋友配合節拍咁朗讀，咁就會好容易咁讓小朋友可以掌握到文字嘅語感啦。例如七言詩，我哋可以用兩字、兩字、三字咁樣去讀出嚟嘅。畫雞，唐人。頭上紅冠不用裁，滿身雪白走將來。平生不敢輕言語，一叫千門萬戶開。為咗讓小朋友見到啲內容，可以請佢哋用佢哋嘅身體直接將個內容做出嚟。當中嘅秘訣就係喺每句裏邊揾出最關鍵嘅字詞，安排一啲明顯而具體嘅動作。嗰啲動作唔需要多，但係就必須要清晰。小朋友們可以透過節奏同埋動作嘅配合，就可以將原本平面同埋抽象嘅字句變成三維嘅體驗啦。喺家長嘅帶領底下，我哋仲可以用讀者劇場嘅手法嚟到進行邊讀邊演嘅活動添。不過有時有啲家長就會問：究竟點樣可以揾到一啲合適嘅篇章？又或者係篇章裏邊都有啲字詞唔明喎，咁點算呢？又或者係究竟喺邊啲地方度加動作呢？首先我哋都可以揾一啲小朋友本身已經認識嘅故事，然後揾佢原本嗰個文言文版本。咁小朋友見到，咦，原來佢認識嘅故事可以咁樣表達嘅時候，佢可能仲會發現文言文嘅趣味添。予取一支箭，截之。予取一支箭，個予字點解啊？係啦，即係你咁解。截之，咁呢個之字係點解啊？即箭咯。係啦，所以之係代詞，指箭。咁但係當中有一個秘訣，就係必須要讓小朋友係基於一啲佢本身已經認識嘅內容或者係字詞去估一啲佢唔識嘅字詞，千祈唔好讓個小朋友憑空亂估啊！最簡單嘅做法就係首先我哋揾出文章裏邊嘅動詞，然後就將佢變成一啲簡單嘅動作。例如喺鐵杵磨針裏邊，杜縫魯乳磨杵，縫同埋磨就係動詞。我哋可以請小朋友演出遇到同埋前後推磨，咁我哋已經出現咗演繹啦，即係話個小朋友已經做緊戲劇表演啦。但係有一個 tips 咧，我哋必須要留意嘅就係我哋一定要小步子咁進行，唔好好心急，好快就要成段咁做。我哋每一次只係集中喺一個字詞嗰度。例如乜嘢動作啊？應該點樣做呢？佢喺邊度做㗎？如果係杜縫魯乳磨杵，即係佢行喺條路上面，佢磨緊一條好粗嘅柱。嗰個係一個年紀大嘅婆婆。只要我哋將每一個小畫面結合起嚟，就會係成句杜縫魯乳磨杵嘅意思啦。原來只要我哋掌握一啲簡單嘅方法，文言文都可以成為我哋同小朋友進行親子閱讀或者係戲劇活動嘅一啲內容嘅。希望大家多啲試下同小朋友一齊進行文言文親子伴讀啦。